幾張？我要同你做。佢而家開 Facebook，你入唔到去邊個啊？ Facebook 喎。杜生開始直播啦。上次都有用單呢個啊嘛，係咪？咁開坦克係係啦，咁嗰次上個禮拜就話每人去準備一個產品啊嘛，即係睇下想講咩產品啊嘛。係。咁今次咧就俾你哋試下睇下點樣拍。咁嗰個主題咧或者嗰個目的係啲咩咧？就係譬如話，因為而家嗰啲即係社交媒體啊都好方便啊嘛。咁你其實可能見到好多人可能喺 YouTube 啊、Facebook 啊，即係可能就好似啲網紅咁樣自拍，好似人哋就叫帶貨賣其他嘢啦。咁你可以自拍介紹你嘅產品，咁去即係睇下有冇人多啲嘅流量啊，接觸到唔同嘅人啊嘛，係咪？嗯。咁咧，所以今日咧就教你點樣用呢一個功能去做到呢一樣嘢。咁所以陣間咧，你就揾兩樣產，一人兩樣，係啦。咁就分開兩條片去拍。咁陣間會教你嘅。咁你就自拍啦。咁好簡單，好短就得㗎啦。即係可能10零20秒一個產品就得。即係你可能好簡單講，喂，呢個係咩艾多美咩產品？咁一日食幾多粒？佢個功能係咩？即係輕輕講兩句得㗎啦。咁咧，你可能10零20秒一條，咁你兩個夾埋咪可能30-40秒左右咯。咁兩條片分開嘅，因為要教你點樣去呢個剪接嘅功能啊，同埋佢會有字幕啊，有嗰個效果。咁你就可以好簡單咁，即係比較低嘅時間成本咧，就做到好似人哋嗰啲網絡上面網紅咧，
去擺上去分享嗰個效果啊。咁你遲啲可能再教你點樣開一啲社交媒體嘅帳號啊，咁你咪可以擺上去分享咯。咁你咪睇下會唔會吸引多啲流量，或者吸引多啲人去即係認識到你啊，或者接觸到呢啲嘢咁樣咯。係啦，咁你而家你哋全部都開到啊嘛，咁就開住啲畫面先啦。揀你哋諗好揀兩個產品先啦，或者你喺呢度攞兩樣產品先咯，咁你到時等擺翻原位咯。係啦。好。探數咧，可以係要8你好簡單講幾個功效就得，即係10幾秒一條就得㗎啦，即係我唔係要講得好詳細嘅。你會洗頭水？呢個我要講，洗頭水對於我哋嚟講係洗頭水喺邊？而家我個腦入邊空白。洗頭水，維他命 C 洗頭。點樣拍啊？嗱，不過你哋揀好之後坐低先，係啦，我示範一次俾你睇先。2樣啊2樣。因為 Yoyo 你都揀啦，我嚟整呢個。快啲台唔夠夾。係啦。夠啊！搭上嚟啦，你咪死啲牙就係啊！水啊！你搭上嚟啦！係啦，你揀咗之後坐低先。我示範一次俾你睇下，大概係點樣先。好。咁啊，下邊呢個有關。好短得㗎啦，冇所謂，因為唔使你100% 去介紹，即係想試下個效果啫，俾你試下熟習一次。係啦。好啦。咁你揀好啦，係咪？嗱，我示範啦嚇。一陣先啦，你就可以，你就開拍個畫。唔使住嘅，唔係嘅。又唔係啊？你示範就係你用你個相機，啊，係啦，開你個相機，開相機，咁你開錄影，相機錄影，係啦，即係好似你自己拍片咁樣，即係我自己相機，係啦，錄影，影片，我冇錄影機，錄影先啊，冇電有㗎，好嘈啊你，一定有，咁啊，打好個頭先，咁樣攞住個。可能係咁。嗱，我示範一次先啦，即係譬如話你錄影啦，咁你攞住個產品，咁你個鏡頭要對住自己啊嘛，即係好似嗱，雖然人哋啲網紅就有嘢動住啦，係咪？咁你就動到冇就咁樣先啦。係啦，你可以睇嗰個效果嘅，咁你就好簡單，你就拍啦就，我係邊個，咁呢一個咧，今日要介紹嘅就係艾多美嘅香港魚油，咁咧呢個就係1日食2粒嘅。係啦，咁佢嘅功效咧，可能就消炎啦，咁佢有啲DHA 嘅成分啦，咁可以保護到你隻眼啦，咁樣。嗱，已經16秒啦，咁你就停，咁咪一條線。係啦，咁你又拍2條，即係2個產品，咁你分開2段。16秒。係啦，你諗到咩就講咩，你窒咗諗唔到咁咪其實講下一樣你想講嘅嘢。係啦，咁你每個人揾到角落頭去拍，因為你如果唔係你堆晒喺度，咁你一個拍一個啦。唔使你一齊啦，我哋翻啲時間。一個16，一個16。係啦，冇所謂嘅，你10零秒得㗎啦。咁就1段，咁你拍2段咯。嗱，你每個角落拍完就翻嚟交功課啦。係咯，但係我之前個資料未揾過。唔使，好簡單㗎咋，即係譬如話，我呢個係結咗國家每日嘅好啦，咁有咩作用？係綠色嘅，即係你講乜都得，即係總之講10幾秒就得啦，一條片。大概咁嘅。咁要寫低嗰啲個法先啊！使係嘛？咁講啊嘛。大概得㗎。大概你講錯都唔緊要，講錯都唔緊要，即係我想要試下嗰個功能啫，俾你哋。哦。係啦。我同你揸住點啊？係啦。唔係好難㗎，唔會㗎，我嚟啦咁多。你快啲去搞你嘅16秒啦！使唔使介紹自己㗎？你可以介紹自己咯，一開始即係個效果就好啲咯。點撳個掣嘅？掉翻轉。2條片我要分開2次喎。咁樣掉翻轉，即係影完一段先再一段。係啦。咁樣掉翻轉得唔得㗎？試嚟啫。得唔得㗎？最好唔好咯。影唔到自己啦。喺度位置你出聲嚇。呢度，等你咪入去倉度。
型咯，冇所謂。呢個咧就係艾多美嘅鈣片啦，佢係幫助我哋嘅骨骼健康嘅3種鈣嘅複合配方，同埋添加咗好多成分嘅酵素。咁咧佢嘅鈣咧係有450 mg 嘅1日嘅攝取量。咁我哋就每日咧就係食3粒，就有呢就有450，鈣咧就有450個 mg 嘅。大家介紹呢個咧就係呢個酵素，佢係一個天然嘅抗生素，有6種對於我哋身體啊，有時去發炎啊，或者係生活啊、運動啊之前咧，鎂、維他命 D、維他命 A、有鉀嘅，寫到3種鈣嘅混合，咁每日咧就只需係1條就可以㗎啦。檸檬酸鈣啦，乳清鈣嘅科組合，佢嘅鈣同鎂嘅一個理想比例咧係2:1嘅匹配嘅，同埋呢個佢有咁我今日就再介紹。今日咧就係維他命 C 㗎，咁呢個維他命 C 咧，佢係有2000個好成分，咁但係咧，兩個啊，兩個得㗎啦，唔使太多啊。跟住到第2個喎。係啊係啊。呢個呢咁啊，轉嘅季節時候咧，對於食嘅呢個維他命 C 咧，對於我哋嚟講係好好嘅保養嚟㗎，而且我哋每日係只需要係1條就可以㗎啦。好啦，食多啲。講完。係講2句。講完啦。講完就等其他人講完就睇埋呢度咯。咁我係走出得㗎啦。你出去得㗎啦，你有錄啊嘛，你確定你有錄就得啦。我唔知喎。你睇翻啦。我點知我有冇錄㗎？大佬。嗱，你開翻個相簿。係啊。即係我哋變咗網紅。哦，邊2條啊？你睇翻喎。呢條係咪啊？呢條。等啲飯講完先，我先照。呢條係咪啊？係咯。呢個咧就係沙蠅皮籽油啦。咁乜嘢係沙蠅皮籽油咧？咁其實佢係沙蠅籽油咧，佢係一種植物啊，佢係植物嘅，佢主要嘅產地咧係中國。沙蠅咧佢係屬於個植物嘅，唔識講。我錄到啊！你要對準喎，再嚟，你要對住啊嘛，你要睇。嗱，你對住噶嘛，你要對住，你都要睇噶嘛。再錄多。你點解冇乜聲嘅？唔係唔係啊，呢個係錄字，未錄㗎。呢個未錄，撳下先咯。你錄嘅時候，佢上面會有呢個㗎。係咩？植物，咁佢咧佢含有多種成分嘅 omega 3啦、omega 6、omega 7、omega 9。冇我自己影反轉頭喎。呢個係咁，停咗先，停咗先。呢個對住自己，要大個產品可以攞遠，隻手攞遠少少。跟住撳呢個嘛。係啊。棕櫚油酸啦、維生素 E 大家好，係我今日咧嚟好開心同大家介紹呢個產品咧，就係鳳梨酵素。咁佢呢個產品咧係一個天然嘅抗生素。咁啊，對於我哋人體啊，好多時啊可以係防止發炎啦、抗發炎啦，同埋呢個抽筋藥，尤其喺運動前咧，如果我哋食咗咧，對於我哋嘅抽筋個減少程度咧就會更加好嘅，而且咧佢仲可以係美白嘅噃。咁我哋每一日咧只需要係1條就可以啦。10秒啫。呢個得唔得？我30秒。呢個幾多啊？
1分1分鐘啊1分鐘唔使咁耐㗎。太長啦，長得成16至18。得2個啫喎。到啦嘛，佢打片仔啫嘛。 Hello，呢邊係我啦。咁我跟住再同大家介紹呢個咧，就係維他命 C。咁咧，佢嘅成分咧就有5000嘅。但係我哋上睇咧，佢喺度話只需要有1000嘅。咁啊，而家我講到咁我哋都咁快，睇落去啦，佢呢度出嚟啫。如果係咁啊，我哋喺上邊度咧，佢係教我哋嚟講食呢個維他命 C 咧，係可以幫助我哋感冒嘅，所以咧。我哋就唔可以佢話46秒啫嘛，唔使咁長啊嘛，就可以啦。係啊，我都係有求其咯。31咯，41。31喎，我兩個。所以唔知少少，佢而家試啫嘛，咁你而家自己識翻自己啦。啱啱曬咗啲咁。Facebook 係咪菜市場啱咩時候？31得啊，睇下冇先。嗰時候話唔得啊。應該得啦。咩意思？有啦，有啦。好。搞掂啦。冇講嘢。冇講嘢喎，冇聲喎。冇聲。我呢度冇聲。有講嘢。如果冇講嘢，又再錄過。好，得就俾多幾分鐘啊！幾分鐘後我再睇下教你點樣答。未啊，未得啊！等陣先，未搞啊！係咪錄晒啦都？係。好，咁坐過嚟先。Kathy，我等埋阿 Kathy 先。好，咁你坐低先啊，我教你哋點樣用啊。你呢個。好，咁你會見到啦。你首先你錄完啦，咁你打開你個相簿先。係啦，咁你打開個相簿。係啦，咁相機啊。或者你撳開拍啦都得啦。即係你相簿你應該會見到有2條片，就你啱啱新錄㗎嘛，係咪？咁你就撳開拍啦。係你跟住我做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你就撳去呢個網感剪輯。撳住先啦，冇咁快。開拍。跟住喺邊度揾？開拍得唔得？開唔開到？開咗。跟住喺邊度揾？網感範本啊？係啦，網感剪輯呢個網感剪輯。有先有咩？你左上角嘅。網感剪輯冇嘅。呢度。呢度咯。呢個。係啦。咁你撳入去啦。係。就揀你啱啱嗰2條片，咁我就攞 Ada 嗰2條片做例子啦，即係我都有2條嘅。咁 Ada 因為你喺邊度攞啊？長啲啊嘛。係。係啦，咁你應該會見到你啱啱錄嘅2條片嘅。咦？你有全部影片？有冇人揾唔到你錄嘅嗰2條片先？你啱啱錄咗2條嘅應該。有啊，喺度啊，揾到。係啦，咁揾到之後咧，你就點入去啦。咁我用 Ada 嗰做例子啦。咁你點咗入去2條一齊點，咁你下邊應該會見到有2條嘅。係。咁有先後次序嘅，咁如果你到時要排，你就跟翻啦嚇。呢個係第一個，即係一開頭會播咗呢條先，然之後就會播呢條嘅，咁樣合埋嘅。咁而家你撳開始剪輯。開始啊。係啦。智慧剪輯嗰度嘛。開始啦，開始。有冇人去唔到呢一步嘅？冇。你嗰個係咩話？哦，因為你嗰個。你嗰個應該係電話嘅問題啊！你呢個係咪大陸嗰啲？唔係啊，美國邊啊，做邊啊？點解出現下？唔緊要。你同你刪咁啲唔需要嘅。邊咧？係，再聽埋。係啦，你哋都去到呢一步啦嘛。咁咧，上次就係講到啦，佢會自己幫你剔咗一啲冇聲嘅畫面嘅。
係啦，因為你會見到即係可能網上你會見到有啲人就好流暢，即係講完一堆嘢，然之後突然之間跳去第二堆嘢，即係中間好似個過場嘅畫面冇咗㗎嘛，係咪？係啦，咁其實佢就係可以幫你 cut 走嘅。咁當然啦，你逐個去睇啦，即係可能你有啲停頓位係你講到呢個產品停頓，講下一個功能，即係你一個特色嚟嘅，咁你就唔好 cut 走，因為 cut 走佢就連嗰段畫面都會冇咗㗎啦。係啦，咁睇你啦。咁如果你就我就當即係中間停嗰啲係真係都係冇用嘅空白嘅，咁你就揀啦，然之後你就確認刪除。係啦。咁佢就會刪除曬啲停頓位，當然你要逐段去睇啦。即係如果你到時真係 po 上網嘅時候，係即係睇呢段佢話刪除嘅呢個位到底係講緊啲咩咧？係啦，咁樣啦。好啦，咁你就會見到咧，其實佢已經自己幫你加咗個字幕落去㗎啦。係啦，咁你就下一步啦。你睇完有邊啲內容係要留低嘅？點解會有字嘅？你點樣？你撳邊個節掣啊？唔係佢陣間會有㗎啦，你當你呢啲都唔要啦，即係你睇過咁你刪咗佢先。即係而家我哋講刪咗佢先係咪啊？係啦，你撳呢個，我哋而家要撳刪咗佢。係啦，你睇咗當佢睇整，即係當我哋睇咗就刪咗佢先。係啦，即係嗰啲刪咗佢嘅就係你中間有啲空白嘅位嚟嘅，啲停頓位啊。好，而家刪咗佢先，撳呢個先，確定刪除，確定刪除，刪咗佢先，你撳咗先，當你睇咗啦。我哋聽先講係。咁你哋都呢部都 OK 啊嘛，係咪 ？OK。OK，咁然之後咧，你就撳下邊有個隔離有個網感範本嘅。網感範本。撳落去，撳咗啦。係啦，咁咧你會見到呢度咧就有一啲例子嘅，呢啲係咩嚟嘅咧？因為你有講嘢㗎嘛，係咪？係。咁你講嘢其實佢已經幫你自動咧，啱啱第一步咧就係佢幫你去揾啊，即係揾你講到啲咩，自己生成咗一個字幕上去㗎啦。咁你已經唔使自己打字幕。咁呢一步咧就話喂，你啲字幕要乜嘢嘅風格？係啦，即係可能紅色嘅，或者點樣樣，有啲唔同嘅風格嘅。咁你就喺呢度揀啦。下邊就揀啦，你就揀一個你要嘅風格，你就撳入去。係啦，即係譬如啊嚇，我就話我要呢個，咁我咪撳一下咯，咁佢就會將你呢個風格就加入去啦。咁就睇下，你又再睇下個效果得唔得？咁就揀一個你係 OK 嘅，即係你覺得係幾好嘅咁樣，唔錯嘅。而家撳咗入去就可以。好滿色，係啦，咁我俾你睇下啦，即係呢個係一個 Ada 嗰個例子啦。咁嗱，你見我揀咗呢個風格，佢有字幕。係啦，你會見到其實佢已經有啲字幕出咗嚟，咁但係咧有啲字幕係可能會錯嘅，係啦。係啊，錯晒字幕咁點？錯咧，嗱你揀咗風格先，我再教你錯係點樣要翻轉頭。你哋都揀咗風格啊嘛，係咪？揀咗。嗱咁你翻嚟個文字快剪喎。文字快剪。係啦，呢度咧就係處理任何關於字幕嘅嘢，無論你啱啱有啲多餘嘅句子畫面刪除啦，即係你啱啱試咗個同埋字幕。譬如啊嚇，你見可能你撳啦，你可以撳落去撳呢個播放去睇啦。呢個係咩？係沙棘子油啊！但係哇，點解佢寫錯咗，寫咗37自由啊咁樣？咁你就撳啦，你就撳呢句啦，撳落去。咁你咪見到佢呢度咧就會出現啲字嘅，係咪啊？咁你就可以改佢嘅字幕啦。係啦，咁你咪打翻咯。會打㗎，寫落。係你寫又得打，即係改佢嘅字幕。嗱，你睇我做一次先。譬如話原來呢個錯咗，我呢句明明講緊話。沙棘子油呢個係沙棘子油，喂，咁點解佢出咗呢個顯示錯咗？咁你就撳呢句，我試多一次啊。咁原來呢句開始出錯，呢句錯咗，咁你就要手動改啦，你撳一下，咁就彈出嚟啦，咁你就改啦，鏟咗去咁樣。呢個係沙棘子油咁樣，咁你改翻個啱嘅。咁佢就會幫你改翻啱㗎啦。即係佢雖然係自己去生成個字幕，但係佢有時會出錯嘅，
咁你就要手動去改啦，係啦。都冇晒。喂，我都唔知佢講咗乜嘢喎。咁所以你就要播翻 cut 晒嘅， cut 晒。唔係啊，話快到直情我講嗰啲嘢都冇晒嘅。我都唔記得咗自己。有喺度，點解你嗱，嗱，你咪講得太快啊？唔知啊，你可能講得太快哇，啊，好難睇。或者你啲停頓位太多，你 cut 咗可能。係啦，嗱唔緊要啦，你哋今日教你哋試一次先，盡量跟，咁你翻去可以再練習下，係啦。嗱咁你哋識啦，即係點樣教佢呢個字幕嘅風格。咁如果佢有錯字啊，有啲唔要嘅，要點樣去刪除、去改佢個字幕？咁即係你都識咯喎，係咪？有冇人有問題先？呢個 OK。 OK， 係啦，你隨時咧，其實喺邊個畫面咧，你都可以撳呢個播放，即係去睇下佢而家嘅效果係點樣樣嘅，係啦，即係唔使話你去到搞掂晒，最後出街啦先有得睇，即係你隨時都可以睇嘅。覺得呢個唔得，你改字幕，呢個唔得要改風格，咁你隨時去搞都得㗎，即係你自己睇，係啦，即係字幕唔啱嘅就自己改咧，用人手改啦。係啦。嗱咁簡單嚟講咧，你就可以咁樣先啦。咁樣你就已經一條片，你就有個好靚仔，好似修輯過嘅風格，啲字幕又啱晒，即係有晒字幕。咁你就可以撳儲存啦。你見上邊右上角有個儲存。儲存。哦。係啦。咁我可以撳儲存啦。咁佢就撈啦。我有個問題。啊。儲存完之後咧，就唔係喺快拍嗰度嘅，喺翻手機裏邊。係啦，喺翻手機個相簿入邊。相簿裏邊。係啦。原來係咁。咁怪頭先做咗唔見咗。咪喺個相機嗰度。原來喺相簿裏。咁你就睇啦，咁呢條就係佢啱啱儲存嘅。乜嘢係生指油咧？佢係生指油咧，佢係一種物，佢係植物嘅。咁你呢啲錯你自己改啦，個字幕當然你後期加工啦。呢個咧就係艾多美嘅概念啦。嗱，你見唔見到佢將兩條片完美咁融合埋一齊啊？即係中間冇位停頓話一條片過。係啦，哇！你見唔見到啲風格有啲風格咯喎。嘅一日嘅攝取量，咁我哋就每日咧就係食3粒，就有呢個就有4。你3粒食13粒。有6種礦嘅維他命 D、維他命 K 同埋3種鈣嘅混合可鈣啦、檸檬鈣、檸檬酸鈣啦、乳精鈣嘅組合鈣一個理想面。係啦，即係呢個係一個簡單嘅示範啦。但你見唔見到即係好簡單嘅啫，即係你已經乜都冇做咁滯啦，佢已經好似即係似模似樣咁，即係起碼你已經慳咗好多時間去整佢個字幕啊，佢嗰啲即係嗰啲好有趣嘅嗰啲風格啊，有啲彈啲心出嚟啊，即係嗰啲。點解彈心？係啊，點啊？即係佢係你嘅一個風格嚟嘅，即係佢幫你 set 死咗你呢個主題，佢係點樣樣，即係佢幫你設計好咗啦。咁你就撳咯，你就揀咯，係啦。就好似你啱啱去風格嗰度，咪話揀佢有啲咩？下邊係啦。下邊。咁你又咁咧？係啊，我冇乜搞咁你就可以。有咩？邊度啊？你有冇咩問題？邊有心心咁出嚟啫？唔係佢你揀嘅，揀完之後你要睇咯，即係佢有唔同，有啲可能彈心心，有啲可能彈個炸彈出嚟，你知唔知佢嘅風格唔同，即係佢會有啲。假張啦，你求快到嘔喎，淨係知道講到。唔知咪我講要快咯？可能啦。唔係咁，所以我嘅意思就係話，即係喺呢一個咁簡單嘅呢個示範，即係你哋自己落手去試嘅時候咧，咁已經可以。你而家兩條片啫嘛，係咪？咁如果你話你拍部飲水機，你有好多個過程。我介紹咗佢個功能。我停一停嘅，我飲杯水嘅，翻嚟再講埋佢點樣一開始開機清洗。然之後講翻水機。我想拍一拍針出嚟嘅水係點樣樣，又去嗰度拍一拍。咁你咪可能分開10條片拍，你咪將10條片可以 group 埋一齊啦。用呢個功能就黐埋一條片。中間嗰啲位咧係全部都無縫接軌，即係你可以去設計得好靚嘅，即係睇你想點樣去設計嗰條片，係啦。咁設計得好靚之餘，你呢啲
字幕啊又有，咁當然有錯你要自己改啦，即係睇佢即係收得準唔準啦。咁同埋佢又已經幫你執咗風格，又冇咁悶喎。咁其實你儲存之後呢一條片，即係你執完嘅片，你就可以擺上網啦，係啦，去分享俾人哋或者擺上分享去你嘅 Facebook， 分享去你嘅邊度，咁就去吸引人哋嚟即係接觸到你呢條片咁樣樣咯，係啦。咁有冇話個時間要幾多咁樣啊？限幾多咁樣咧？時間限幾多啊？我諗佢就應該冇特別講嘅，我諗你應該可能半個鐘都得啩，即係你撈得長定點。不過你通常呢啲咧都係拍個短視頻嚟嘅，都唔會太耐嘅，即係可能最長你10零分鐘乜都要講完，如果唔係冇人會睇嘅。但係如果我想用卡通形式嗰啲咪你就要睇佢個風格有冇咯，如果冇嘅話，呢個邊鬼度有？你再碌咯，因為佢有好多種㗎。因為呢個就係一個好方便，就係佢已經得幾種揀嘅啫。咁當然你話你要好專業嘅，一定要設計到呢度要彈呢嚿嘢出嚟嘅，咁就呢個就暫時好似未有啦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咁樣咯。啊係喎，呢度呢一個好似冇乜卡通嗰個版本咁樣。新年做俾錢係咪先有？俾錢先有。即係多啲款。哦。咁我哋唔使俾錢都可以。唔係你唔使俾錢製作，多啲你試用咗先咯，即係起碼你可以製造咗啲嘢出嚟先啊嘛。都唔得，都係唔得。聲音嗰度係點樣嘅？聲音咧，其實就係你教你個音量大細，同埋你有啲好嘈雜嘅環境，你可以試下撳降噪去教嘅。咁但係你可以翻去試下，但係咧就比較初階嘅就係你可能你相啊，即係幾條片剪埋一齊啊，字幕啊嗰啲，你設計咗呢啲先咯，即係你可以去試咗呢啲先咯，係啦。咁就係咁樣咯。其實佢 cut 曬好多我未講嗰啲後面嗰啲佢都冇。唔係啊，咁所以就係話你一開始咪話佢幫你自動揀一啲冇聲嘅位要撳刪除嘅，咁你嗰啲你就要逐個去睇呢段係咪真係要刪嘅？可能你講緊嘢嘅，但係佢話佢聽唔到咁樣，即係冇嘢彈出嚟，咁嗰啲位你就唔好刪除咯。哦，即係但係而家唔可以揾翻轉頭㗎嘛。你要重新合過兩條片咯，即係你由頭嚟過咯。即係由頭再落過。係，唔係由頭再嚟過，因為嗰兩條片喺你度㗎嘛，所以其實就係話，但係佢刪除咗咪係咪冇咗㗎？佢唔會。要明擺個頭嗰度。係啦，咁就係咁咯。有冇咩問題？我頭先做咗個呢個係其實喺呢度。再做。係咯。再揾個。好唔緊要，有問題可以問，冇問題咧就你哋可以再研究下，到時有問題再問都得嘅。咁咧就我有個問題，除咗影片之外咧，咁相啊嗰啲咧係佢幫你去揾文字啊，定係相就一定要自己打㗎。自己打？係因為佢影片嘅意思就係話，你影片有講嘢啊嘛，咁佢就用嗰個 AI 去幫你嘗試去翻譯。你到底講咗啲咩？然之後自己落個字幕落去嘅，咁所以你冇講嘢，你冇聲就冇㗎。佢呢度有個説話咧，可以幫你製造一條 AI 影片嘅原則啊！呢個點解？邊度啊？啊！嗰啲我咁樣，我因為我咁呢個點？哦，呢個唔關事嘅呢個。因為咧，我去緊話時候，我啲文字係咪啊嘛？咁我咁樣嘅，我兩張，我咁樣嘅。咁咪成套嚟先，跟住咧我而家我唔得嘛，我喺呢度咧，我啲文字我文字都要改修改嘅。試下咯。其實根本全部差唔多要自己寫嘅。我唔加嗰啲功效。你呢個唔知點解唔得？咁除咗呢個 Apps，邊個 Apps 可以做啊？要再研究下。咁呢個就咁樣先啦，係咪？我教埋你用第二個先。好。第二個就都比較有用嘅，即係睇唔同嘅方面啦。你呢個就拍片，即係如果你要
你要 po 上網，因為你網上可能係一個地方，你可以增加你接觸到唔同人嘅機會啊嘛，係咪？咁呢啲就可以即係做到咯，即係拍條短片分享介紹，係啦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講嗰個 AI 工具。咁因為咧上次就話嗰個 Google 有個 Gemini 嘅 AI 咧就未得啊嘛，咁但係而家咧香港應該全部人都用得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咧陣間就教你單，咁嗰一個咧就係俾你哋問問題用嘅，即係你有啲咩頭暈身興啊，我肚痛唔明啊或者乜嘢，其實你全部都可以問佢，佢乜都答到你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你要去再確認啦，因為始終佢係上網揾都係會有機會出錯，但係已經係可以俾到個方向你，或者即係俾到啲諗法你咯。係啦，咁你當然唔好數到10個。咁咧你就而家去嗰個你單 Apps 嗰個商店，可能 Google Play 或者 App Store。係啦，咁你就打 Gemini 啦，Gemini。係啦。有啦，翻咗啦。打咩？呢個呢個 Gemini。係咩樣啊？單 N 咁樣嘅咁樣。 N I 好，揾呢個啊？係咯，呢個咯。係咯。對啦，但我同我唔係呢個先先用，知唔知都係語音用？ Gemini。係咪即係呢個啊？呢個高高專欄。呢個。有嘅。呢個。我本身有嘅好似係有。係嘛？你全部都單晒未先？明嘅。我本身有嘅好似自己。再整個。再。咁咪係咯，高高大張嘅唔係呢個。誒，係啊，係啊。再整個。唔係我撳落去，佢自己走咗。自己走。係啊。你唔撳到我都未喐佢。佢出咗呢啲咁樣，都唔夠電睇嗰個啊，跟住呢個啊，係啊，呢個。有部機嘅問題啊。 OK 啦 OK 啦。咁我冇辦法睇，我冇電話。即係點解你係呢個呢個？係咪安裝啊？得未啊？安裝。安裝完咁安喎。裝完，咁其他人睇下安裝晒啦。裝咗未啊？係安裝咗我。好，咁繼續咯喎。裝完係咪咁樣？啊係啦，你咪安裝你開咗佢先，你撳開咗個程式先。啊。係啊。點解我唔係咁㗎？你係嗰而家咪同我一樣咯。一樣我黑底你白底啫嘛。我白底嘅。我冇所謂嘅，冇所謂。得啦。係啦，咁開晒啦。開咗。咁呢個咧都幾好用嘅，即係佢而家喺，因為佢係 Google 嘅，咁其實佢喺美國啊，其實都係頭嗰幾名嘅 AI 嘅軟件嚟嘅，即係都係比較有品質保證嘅。係啦，咁你就開啦，開咗佢啦。咁你應該係呢個畫面㗎嘛，係咪？係。咁咧好簡單，你就喺度打字啦，問問題啦，咁佢就會覆你又得，或者你撳呢度咧有個語音輸入嘅，咁你又允許佢可以用你支咪啦，允許啦，咁你咪同佢講嘢咯，咁係啦，咁佢就會 detect 到啲字啦，咁你又亦都可以咁樣去問佢問題，都好似 WhatsApp 咁樣嘅，係啦，即係呢個係你問問題嘅方法啦，咁咧佢呢度咧有得揀嘅，你會見到咧。你見到佢呢個位，你撳落去，快速。係啦，佢會有快速思考同埋步嘅。有嘅咩？係啦，你哋見唔見到呢個先？喺個咪隔離嘅。見到喺個咪隔離。見到個快速。有個快速咯。係啦。咁我教你點樣用先。快速咧，就係佢雖然答得你。見到。快速就係佢呢度其實嘅意思咧，就係揀佢用咩模型。佢有3個模型嘅，係啦。咁如果係快速嘅話咧，佢就好鬼快答到你嘅，但係啲嘢咧就唔係好準確，
係啦，未必一定準確嘅。求其啊！即係你問佢好簡單嘅，今日禮拜幾嘅，可能就比較準確。即係而家我試下問下佢。係啦，你陣間先。咁快速呢個模型係咁樣嘅。咁思考咧就係中級啦，即係比快速好少少啦。鋪咧就係最勁嘅，專業啲嘅，係最專業嘅。咁咧，但係通常鋪你用到就用啦，用唔到佢可能有啲要你俾錢或者個額度唔夠咧，咁你咪用思考咯。係咁你就用思考，即係都即係兩個，即係總之唔好用快速啦，快速就渣啲啦。係啦，咁你咪嗱，你用到鋪咁，你咪問佢咯。譬如你問佢艾多美嘅苦瓜膠囊有咩成分？咁你唔知啊嘛，係咪？咁你咪問佢，咁你就輸入啦，我確認。咁佢就會撈啦。咁其實佢都係會上網去揾資料啊，即係佢因為佢 Google 噶嘛，咁所以 Google 你 search 嘅嘢佢全部都會幫你揾一次。咁然之後人哋點樣講啊，可能官網，咁佢就會整合咗啲資料出嚟啦。咁你可以見到啦，即係我哋好簡單一句啫，咁佢就呢個苦瓜係有5大輔助原料，1個關鍵成分，定聚19肽嘅，咁原來係咁樣，有5大咩輔助成分喎？呢個咩綠茶萃取，咁其實你去官網就睇翻，其實都差唔多係咁嘅嘢啦，係咪？即係都準確嘅。咁當然啦，你可能可以追問嘅嘛，即係喂，咁仲有冇其他或者點樣食啊？邊啲人適合？咁你咪繼續追問，係咁問問題啦。即係佢就係一個你當係佢乜都識嘅老師。係啦，你冇嘢難到佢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我都要講就係因為佢都係上網揾，佢嘅資料唔係100% 準確，即係你要自己去查，即係你可以信，但係唔好信到10足10，你要自己去確認嘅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咯。咁呢個就係當然係你日常生活，即係無論係艾多美又好，你其他嘢都好，咁你總會有問題㗎嘛，係咪先？你總會有你解答唔到嘅嘢，咁你問人哋，咁你問佢，佢都有機會可以解答到你咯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咯。咁就係可以咁樣用，就係咁咯。咁就完啦。咁你冇其他問題，咁就即係今日就呢2個程式就已經可以幫到你哋喺各方面，即係無論日常生活嘅問題啊、困難啊，或者可以有個會員問你嘅，喂，我而家咁嘅情況係適合食啲咩啊？會係咩症狀啊？喂，咁你冇遇過，你未必識噶嘛。你可以問一問，做一個參考。會唔會原來佢話原來係濕疹嘅咁樣，咁會唔會係啊？咁你咪可以去呢方面去更加去考證多啲咯，有個方向先啊嘛，係咪？即係好多嘢你都可以問嘅。咁另外一個 Apps 就係剪片啦，即係你遲啲即係可以拍片擺上網咁樣啦。係啦，咁呢2個方面都即係係咯，即係對你喺艾多美呢方面即係都可以有好大嘅幫助。咁係咯，咁今日你冇其他問題就到呢度咯，係啦。有冇其他問題？冇，咁就完啦，今日就咁多。